游泳啊！使乜個幾鐘頭啊？嚇？使唔使個幾鐘啊？個半鐘個幾鐘頭啊？我一齊出去哦。一間又玩翻嚟啊！一間又玩翻去啊！一間又行路啊？諗下先啊！一轉嚇？一轉啫嚇？佢有架車咪陪佢咪去咯。喺邊度玩車啊？一路咁行屋企玩嚟啦。阿林哥你又跟住埋去，由得佢自己揾飽去。佢行我走先又喺我行第二條路。咁你又醒目喎？梗係攞嘢做嘢嘛，都唔使攞嘢嗬，入咗啦，攞嘢玩嘢。咁啊係啊！你如果你跟佢嘅話，咁啊收搞到7點幾啊！收工有架又車嘅動力啊嘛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呢架車上過北假山？4個揸上去啫，一路玩玩。又去連個公園玩㗎。你自己公園玩飽喎。係啊。上去北假山，哇！咁真啊？咁有興趣？嗰隻車一路行去張真路，哇！哎呀正啊！我好唔好佢呢啲人知喎？有冇人望你啊？唔係嘅。有冇㗎？加油嚟！唔得㗎，有嘅。呢個冇啊。哦，呢個行咗去人哋地方喎。咁啊，睇下咧，個人阻鬼住啊！你好似行到講埋呢啲都唔知啊！你嗰個引起嗰個買嘅。有一間專賣啲車㗎嘛。哦，係啊。講埋先嗰度有咩？講埋間啊。乜都有啊，錶都有。大少先揾呢啲，大少。咁係大少玩嘅八百嘅嗰陣，咁又有香，因為有啤嘅話。大少揾個女仔拍拖好過啦。你邊個介紹個女仔俾你？喺度，佢又冇興趣啊。係嘛？冇興趣。有魚啊！咗啊！代表有魚喺度喎。阿就夾咗呢個。咁過嘅嘛。唔使唔攞冇用到，夾咗啦。夾咗。佢幾靚喎。嚇？係啊，佢畫啊嘛，眼眉毛啊嘛，唔想。睇你做豬頭先得㗎，都普通人咁樣畫咩？唔係喎，呢個嘢係幾好食㗎喎。我往時都唔食㗎喎。唔知啊，我跟住嗰隻好韌啊，上次買我唔知邊檔好靚。佢呢檔啊買飯啊最貴啊呢檔啊燒臘。好貴啊30蚊。燒好貴啊！燒30蚊就係雙拼，人哋20幾蚊啫嘛，度度都。燒我係貴咗。幾錢啊？你話？幾多種？嚿幾點止啊？嚿半啊！嚿幾兩嚿兩幾啊？係2嚿啦。係啊。夠班啦。嚿八啊！起碼啊！係啊，一都係一隻咁就成4嚿水。 400蚊都唔使算平㗎啦，一隻。係啊， 400蚊唔係啊，係呢一度我話計呢度貴咧，貴過其他燒臘鋪啊，係佢最靚嘅。咁啊唔出奇啊！出邊都係400蚊。都話唔係講緊出面咯，我話呢度啊，呢度呢度最貴係呢度啊，呢間嘢啊嘅燒臘啊。你頭先話100蚊，你咪中。你上面再平，唔係100蚊啊，係燒臘啊買我講，喂嗰啲唔好啫，呢度後面啲錢。嗰啲抹手啊，抹手㗎，抹手㗎，話俾你聽啊，過期㗎，嗰啲肉係抹嘴。食咗嚿大啲。我啲老豆俾過期嘅，我哋攞嚟抹嘢㗎嘛，呢啲自己買㗎嘛，係真係。嗰啲黃有黃點㗎，過期㗎，你抹唔抹嘴？你敢唔敢抹啊？抹嘴就抹手得。抹手就唔抹嘴嘅。係抹乜都得，但唔好抹嘴。係，千祈唔好抹。黃點啊！你自己走去睇下，我都唔敢啊。係啊，即係佢過咗期啊。過期。係啊，佢唔如過期果唔過期，你買啦。係啊。有咩有？唔係免費咯，所以咪話免費咯。
點解？咁好啊，嘥咗佢。係啊。嗰啲唔好用啊！你用呢啲啊，呢啲新㗎嗱，呢度有一包。我話聲俾你聽啫，你用都冇計㗎。又咪直落肚。唔係啊，即係你用都冇計㗎，你擺落個嘴嗰度咪又走翻入去，爬啲鼻哥嗰啲。食啊，唔好放多嘢。你唔使食啊，淨係講。咪係啊。食少啲啊嘛。咁你口水噴出嚟啊！冇啊，因為流口水嘅啫。流口水。係啊，冇牙流口水。整翻啲牙。有啊，我唔戴啊，我而家都可以戴㗎，我可以戴㗎。今日老得叫阿不過我又食得幾爽喎，嗱佢冇帶佢都食得。搞啲牙又壓下啊嘛。有咯，有唔知幾有味啊！有咩啊？甩曬啦！我見過佢咧。今日同阿佬飲茶佬啊，你唔整翻啲牙？真係，我見過嘅。有啊，嗰時有。有，得嗰幾隻喺門口咯。及下咯，係咯，係咯。你觀塘唔係觀塘啲廣州好地一點牙買㗎。你聽緊住啊？你阿老個親戚話中完牙痛到依家鬼叫。係咯，代表我唔敢跟住我。一啲人嘅啫，驚痛嘅啫。個嘴又腫埋咁啊死啊！我中咁多隻，一隻都唔痛。係咪啊？佢我幾日好發硬渣㗎，香港發硬渣。邊度痛一個唔痛？係痛痛地啊，腫係實有㗎。過後先有啲痛。痛你咪食藥咯，有啲藥俾你㗎嘛，止痛藥啊。咁啊，死咗成晚痛，咁啊死咗。係呢度有宣傳咯，好痛啊，唔好中啊！我自己做板，我中咗咁多隻都唔痛。中嗰下唔痛。即係過後就痛。過後有啲痛。佢打個麻醉針打唔痛啊，點樣整都唔痛啊！嚇？你唔食到嘢啊？食粥啊？唔咬。整好咪食粥成日我係啊，翻工都攞粥去食啊佢。即係唔咬啦，唔咬喎，唔咬嘢喎。整好就食得㗎啦，上過嚟做咩啊？做樣啊？你而家佢你睇下佢食唔食到嘢？而家冇事啊嘛。啲啲嘢又同你飲茶定啊？而家冇痛啦，而家唔痛。整好晒啦。仲得了咩？成日凍咁喎。咪整好，都未拆線。有排啊。話要戒開啊？嗱，唔驚啊，唔驚。大少今日啱唔啱啊？呢餸好啱。大少好少嚟啊嘛，同我一樣以前。人生學嘅行到係嘛？人生都係學。少嚟10幾年冇嚟啊！10幾年冇嚟啊！唔係啊，聽佢都你話好少到㗎佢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啊？成日甩底㗎。係啊。10幾年都冇嚟啊！係啊，同你哋佢翻咗食唔出嚟㗎嘛？係咩？成日甩底㗎，上次又係甩底係啊，啊！翻到屋企請佢食飯啊，出街都唔得啊！飲咗飲嘅咩？成日甩底㗎。應應承咗咪一個臨食飯嗰日咪對嗰5厘咯，咁樣咯。我真係冇，真係嘥氣嚇。係啊，應承咗2次啦。嗱，我親口同佢講啊，佢都話嗰啲飯真係平啊，係好似白飯咁，唔係佢有啲銀嘅，嗰啲唔知咩米嘅就係。你買嘅咪佢買嘅咯。嗰隻泰國米。嗰隻唔係日本嗰隻咩？阿仔買嗰隻咩？唔係泰國。阿仔買過一隻啊。係啊，阿肥仔仔買一隻我買唔知乜嘢。阿肥仔識買啊？嗯。佢阿仔中意買外國嘢啊，唔中意食大陸㗎。啲蛋都係啊。哦。即係咩米啊？肥仔啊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同嗰啲咩鬼嘢，你問下。個隊你去睇啊。係咪日本啊？泰國。泰國？日本啲龍好耐。泰國買。泰國米？係有個袋翻去買啊！佢袋喺度啊。係啊，好買。 80幾蚊5公斤。警方就拘捕咗一個60幾歲嘅疑犯。據報道咧，就有人咧懷疑喺車廂入邊潑易燃物體引起火警啊，連車廂嘅玻璃咧都燒到溶晒啊！事發之後，我有啲食埋嗰隻，有啲食下人啫嗰啲，人啫嗰啲咪而家冇咁靚啦。雖然係呢啲是但啦，人哋嗰啲啊唔使錢嘅，大佬。唔使錢嘅。佢都好有心啲嚟俾你哋啊，係啊，幾廿歲啊，唔好啲話我都。
成日都話去攞，又唔俾人去攞啊！真係。想你唔好啦，唔知喺邊度飲茶，咁啊，幫佢幾個辦法。你又拎家，真係好嘢。真。有嘢唔多嘢。真係犀利。攞架車接佢咋。嚇係咩？攞啲車㗎。佢拎唔起咪叫後生仔幫手。哦，咁死啊！係啊，我有個車人接佢嘅，同佢抽嚟啊。哦，咁就差好遠咯。佢好驚嘅，上屋都揾人幫手嘅。實梗㗎，你見你幾廿歲阿婆？拉就容易啊，但係你拎上拎到好重啊嘛。上六嗰陣時啊，佢真係好嗰時攞啲牙籤買嘢收200蚊，嗰啲後生。佢攞啲牙籤仲犀利，我都唔敢拎咁多，佢都夠膽拎啊！擺到嗰架車滿得滿啊，仲要孭住嗰啲喎。即刻翻就又攞第二塊。咪咯，叫佢送貨好啊！快得，佢真係犀利。送貨好啊！走落嚟啦！台睇一幕，就可以好清楚見到入面啲人做緊啲咩㗎啦。咁就真係唔係幾好啦，因為要影響小朋友啊嘛。呢度好多小朋友嘅，即係可能4至6點鐘，可能有10幾20個小朋友喺度，所以唔單止影響到我哋啦，可能對成個社區啊都有啲影響。所謂高尚住宅區嘅地方啦，就唔會覺得治安會差到會有露體狂喺嗰度出現，但係大家都好驚訝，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去到最尾都係要報警處理咯。有啲小朋友都覺得點咩時候有啲驚，咁亦都有啲在場嘅人都提早離開咗個公園。真係，真係。同類型嘅事件之前都發生過，其實就算喺自己屋企範圍，只要係公眾可見嘅情況，裸露都依家你斬料咧，我讚佢有一度好，就係收錢嗰個另外收錢，斬料嗰個咧就戴手套，即係好少有嘅。你諗好喎。係啊，乾淨好多啊！以前我同學咧，佢一斬料咧，佢行勻曬先，邊個戴手套先買嘅？如果唔係佢唔買嘅。咁食得安心啲。有啲人斬料又嗰隻手，收錢又嗰隻手，真係有緊㗎嘛啲銀紙。有啊！阿姐收錢㗎嘛嗰度。係阿姐收錢就好。我買飯，我成日都走去買嗰啲，佢係正，佢係呢個。嗰間冇乜生意啊，而家整住上。係啦，嗰間嘢20幾蚊㗎咋。嗰間嘢好平㗎咋。嗰間唔得嘅嘢。係啊，佢俾啲嘢你好肉好鬼咩㗎，好鬼瘦㗎。我上次食過一次，哇！啲叉燒都一啲肥肉都冇。佢咧嗰啲鵝咧，唔係嗰啲鴨咧就全部骨嚟嘅。點解俾我唔係食嗰啲㗎嘛？食餸，食個雞，食雞啊！冇飯就食餸啊！幾鐘㗎？裝飯啦。佢齋餸啊，小樓啊。係啊。一半都未食得曬啊！呢度你都食曬。食多啲餸啊！啲飯唔送嗰啲餸先得嘅。裝下先得啊！冇飯就餸啊！咁已經。裝飯，局長你唔叫佢裝飯嘅？裝咗啦，唔裝飯。你中意食咪裝咗啦？裝啦，我裝飲湯。好。唔係喎，我冇飯啊你。我唔要。真係冇飯㗎喂。阿江要。分埋佢啦，咁都要分埋啦。食餸啊！一碗啫喎。幾多缸啊？你一碗喎。幾多缸啦？缸要食。食餸咯，食餸啊！食餸啊！俾你啊！我食都得㗎。食餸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幾多缸啊？係啊，食埋啦，食啲飯。唔係啲飯好正。點裝啊？你食？我唔裝飯佢不嬲。最好食曬飯，唔使隔夜。得啦。哎呀！阿男有谷米啊！我成日都要，因為我煮咗跟住咧又話食餸啊！阿男又話唔帶飯。阿苗咪要帶飯，冇飯帶。我唔使啊！再買再咩嘅啫嘛，再煮嘅啫嘛。我聽日收早。都係咁講係咪嘅？我得。我聽日翻早收早。佢翻早啊，翻嚟食飯我煮咯，實有啊，實有地方㗎，咪實有搞掂啦。翻早點做啊？好早啊！佢翻早翻嚟我煮飯。哦。如果佢再帶飯就我煮飯。你煮得靚啊嘛！兩個一樣嘅煮法。佢都係呢啲飯啫嘛，差唔多啊。一樣啊嘛，落水爭多水啦。
佢啊落多攞，我啊落少啲，就蝦仔米。蝦仔米今晚邊個落入咁嘅？即係係。阿佬而家連飯都煮埋喺公司。係啊，唔係大飯咪煮飯喺公司。即係喺度蒸飯啊嘛。直頭煮啊，揾啲生米嚟煮啊。即係買包米。9個字先煮熟啊！咁耐？係佢唔知咩電飯煲嚟。係9日嘅。所以要11點煮飯啊嘛。哇，咁我要早啲喎。11點都唔止啊，11點半就要食㗎啦。9個字你邊講得切啊？佢哋兩個講11點半就食開飯㗎。咁早食飯11點半。唔係早啊，食完食到12點就瞓覺咯，瞓到2點。哇！唔係啊，呢度地方瞓啊，你住咗凳又好long定咁嚟坐喺度瞓，好嘈啊！呢棟瞓到啊。經公司咧，老細同個經理就有個房，我哋喺個廳度瞓。老細都瞓啊？老細唔緊要，即係翻屋企瞓。有得瞓覺嘅，可以打。所以佢啲抵佢貴啊，真係佢啲有食先。係嘛？抵佢貴。1分錢1分貨，一嚟你講得最啱嗰啲啊。老細以前有間屋咧就喺度瞓。而家我間屋咧，班人夾一嚿就走啦。1個鐘頭走啊！咁快佢啊？見到我係整嚿水啦，見唔到就冇得俾。咁我一入即刻飆翻嚟，有上街堂都會截住佢。咁整？咁南生人啊3歲到80歲咧。5嚿水喎，大佬唔係講笑喎。咁減人工啊嘛，佢又唔好意思啊嘛，咪又醒翻5嚿水俾佢咯。係啦，可以。哦，你見到佢先係喎，唔見係啊，見冇到就算㗎啦。咁咪係。咪所以要入到嗰啲大冧包接住翻嚟，咪走人咯。走人。嗰啲鬚根啊，阿哥，呢度有生菜啦，呢度夾啦。同埋啦，菜唔流啊嘛。菜流都冇咁好嘅。係啊。菜唔流。生菜多都食得晒啦，生菜。最好食係生菜。好啊。唔係阿苗子都好食，又唔鹹又唔整，有啲餸唔鹹，呢啲幾好食。冇味精啊嘛，冇因為冇洋葱啊，如果有洋葱啊，好啊。冇味精冇點加劑啊。係啊，我哋啲全家福整嗰啲炒嗰啲啊，係咩？又冇洋葱，唔記得買洋葱，買豬皮啊、洋葱啊、冬菇啊、魷魚啊、豬肉蝦啊呢樣炒，出去食佢哋嗌嗰啲味。做好餸啊，好好食啊，好。深圳嗰間而家都冇開嘅。係啊。都咪執佢咗嗰執咗啦，冇開翻。嗰間嘢平時都幾好生意。阿舅母嚟家全家福先好。係啊。第一個菜全家福。即係而家舅母冇嚟啦，係嘛？舅母去咗美國。湊孫啊嘛。湊孫啊？咁啊好嘢啊！輪住湊啊嘛。哦。咁嘅啦，親家咁啊，你半年我半年咁啊，你咁好啊，咁好喎，公道喎。好似阿佬咁樣135嗰個246咁湊咯。係啊，好啊，公道啊。一人湊幾日啊？公道。而家有興趣喎。唉，4個大人湊嗰個靚妹。係而家唔3個。嚇？3個。3唔係你啊，我哋阿佬嗰度啊。阿佬嗰度啊。打喐佢喎，3個而家。連埋個菲傭。仲有菲傭添啊？5個。真係經濟啊！如果計埋老豆老母啊，7個人湊個靚妹。咁低喎。係咁緊要，英女王個孫。唔緊要嘅，而家阿黃之後，唉，乜咁矜貴嘅而家啲細路。人哋嗰啲搭校車係嘛，求其嗰個菲傭一個湊2個都係咁湊嘅。我哋見好多菲傭都係一個湊2個。係啊，左右孭住一個，抽住一個都係一個請一個菲傭湊。有細路仔嘅，冇嗰啲問題。冇嗰啲咪直接有生產嗰啲。而家仲湊一個條仔嘅。
應該翻去放學一大。舊嗰個咪又揾個菲傭走係咪？大哥10幾歲都氹佢。兩公婆人就翻工啊。又點啊？真係咁貴嘅真係，即係佢翻學咧，即係佢心抱話唔敢使個工人喎，驚佢做咗走喎啲事。嚇咁有嘅咧？係啊，佢話唔敢使。你又咁去細個咯？你係反為使嗰個老爺啊？幾廿歲佢同佢氹。老爺要翻工啊嘛。翻工嘢要。真係巴閉。兩個唔湊嘅，好巴閉。矜貴啊！呢個做兩公婆湊。兩講啊！南好多。喺對面。隔離後邊。你揾咗兩公婆湊咧，可能一個做買手。話嗰條魚要我嚼埋佢慢慢。咁咪嚼咯。我問咗你哋先啊嘛，有好多肉。一個做買手，專係買嘢買餸，睇住。要唔要魚啊？攞過嚟啊！矜貴啊嘛又。費事翻真係。推落嚟啦，推落嗰啲碟就當佢。推翻啲碟過嚟啦。唔得。冇人擺啫嘛。加嚿肉，加肉啊，加肉啊！我食骨咋，好多肉啊！我妹啊嘛，食翻嚟喎。想買紅油嘅買，我冇買啊！我話6蚊得唔得呢條？唔知佢啊。啊？呢個叫咩？係啊，我都買。班啊嘛。係啊。唔知咩啊？班嚟嘅。梗係唔止芝麻花好多嚿啊！咁鬼大嚿。你咩啊？鹹水啊！你深水埗啊？大佬大佬。唔係我食完啦。50蚊啊真係。南啊！南都食要俾人南啊！係啊！你講教嗰個，我妹埋去啫嘛，佢喺深水埗，你有時喺深水埗買魚。阿林哥食雞啊！食雞。食湯啊！阿林整湯啊，係整湯食粟米啊！呢個唔係我用呢個啊嘛。唔係佢有粟米啊，有粟米煲湯。係啊，有粟米咯。有粟米栗子。食啦。粟米栗子都。係啊，好多渣嗰個煲。粟米啊，嗰度再煲啦。最好係咁噶啦，啱好，乜嘢都有。咁多飯有鬼用喎，又要擠啲飯喺度。啊，你好啊，掂咁，唔使有冷飯。我叫佢唔好煲咁多㗎，次次都係㗎，唔好煲咁多。因為唔使冷飯喎。以前6、7蚊咪黐線，煲成半煲喺度，你話人炒飯啊？有大飯，跟住咪咯，我寧願少啲，你飲湯食鬼晒啲餸喎。我又係㗎，唉，只係。咪咯。瓜係啊！最多都係4蚊呢度。啊！即係如果俾我煮啊，1蚊。我睇到我啲1蚊就2個人㗎嘛，佢唔識得計啊嘛，係咁懟落去，佢唔識得計啊嘛，嗰啲咁嘅碗仔啊，嗰啲咁嘅裝乜嗰啲咧，1蚊2個人啱㗎啦，肯定啱㗎，肯定啱㗎，1蚊買2個人。唉，嗰個韓國嘅。你個就係啦，你而家冇用咩？而家擺咗，用嗰個樂聲牌嘅，佢哋擺咗喺度，咁啊用啦。我話用翻嗰個，擺埋呢個，唔知有冇啊？我又得啊！嗰啲唔需要㗎。阿公個腦好醒㗎，左右優啊。左右啲人聰明啲啊！左右啊佢，咁佢仲勁啊！係啊，食晒菜啊你，食晒菜啊！多食啊！係啊，南啊！好食係嘛？喺古買呢度食。唔係啊，未識整翻幾味。冇識整，煮熟就得㗎啦，唉。煮熟你要煮得少啊，煮得少啊。重點一多啊！哇，我辣咁強啊！呢條友你偷錢你咧，咁都唔拉嘅。咁佢做嘢好快。係咁冇人拉啦。係啊，佢就嚟啦！過年就翻嚟10幾20個人咯。嚇？咁啊？
咁多個翻嚟唔係啊？因為呢個斬料呢個傻嘅，俾人入嚟之後咧。唔係啊，你影都影到㗎嘛。